你冇睇錯啊！呢度首期只需3萬蚊，月供只需3000蚊就可以攞低珠海呢一套湖景單位啊！目前係送埋全屋家私電器俾你嘅。咁呢個樓盤已經係開通咗香港直達巴士嘅，而且翻到珠海口岸只需20分鐘嘅距離啊！咁跟住 Alan 鏡頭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你冇睇錯啦，呢個景觀就係咁靚，就係咁真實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南北對流，採光真係一流嘅戶型啦。咁我哋兩個露台呢，呢一邊露台都係望翻我哋一個湖景嘅。目前呢係送埋全屋家私電器俾你，咁而且係精裝現樓嘅。咁我哋睇翻休息區域啦。咁首先我哋望翻第一個房間。第二個房間採光都係十分一流嘅，咁呢個房間係完全贈送俾你嘅，而且我哋係4房2廳2衛嘅，呢個係主人房啦，採光一流。呢啲環境冇推介錯俾大家吧？大家係中唔中意呢？都係講翻嗰句，灣區買樓揾月樓天下，助你安心置業滿天下。咁嗱，聯繫我啦。